望住系咪呢个注册金型安全鞋卖一段时间噶啦，我喺度收个半啦。不过见到呢个位置我都掉头走咁滞。大家星期一早晨啦，上香道呢间安全鞋嘅铺成交咗1320万，华土瓜环道咧实质上就向呢个上香道啊。你想即时知道呢个嘅商铺资讯嘅时候，好多八卦嘅挂资讯啊 ，WhatsApp 好多时通知晒噶啦。咁可以 send 个 message 俾我90361143 90361143，或者我加你入个 private chat 嘅 list 啊。诶，最近好忙买铺啊，拍得片嚟搞完一大轮嘢噶啦，咁啊即刻 WhatsApp 通知晒啦。好，睇翻之前拍嗰条片。继续讲2022年嘅呢个3月24号星期四晏昼嘅5:59，金型安全鞋喺度，望望楼上啦。咁你转面俾你睇真啲呢度，就啱啱就注册成交咗呢个嘅1320万。咁啊，后面就系长宁街嗰度啦。咁啊，再转翻出嚟呢边嘅时候咧，就讲紧系呢个土瓜湾道嗰度。咁啊，就讲紧系呢间嘅金型安全鞋，俾你睇真啲啊！金型呢个安全鞋呢个位置啦，咁啊呢个建筑面积就大概600尺啦。呢个鞋铺嘅时候咧，注册成交咗1320万，楼龄就48年。原本业主咧就讲紧系2009年嘅时候咧，用360万买入，咁就2009年就啱啱估咗1320万。咁啊，注册齐坚噶啦，就讲紧3月3号嘅时候就注册。咁我话上面咧，呢度全部都旧楼嚟噶啦，但系会唔会重建呢啲比较难搞啲，因为始终好多个单位未必会重建噶啦。但系就见咗望咗呢度啦，门阔就大概10尺到啦。咁再拧翻过嗰边咧，就土瓜湾道啦，就人来人往噶啦，好多人下嘅。咁啊，呢度有中电一个变电站啦，去翻嗰边长宁街就全部都系嗰啲嘅嗰啲嘅咩车房多啦，会系咁啊呢头呢一 exact 呢个位置就冇乜重建嘅，我就自在咧食下呢度嘅人流咯。咁啊就1320万差唔多咯，咁啊叫做有人流，不过就唔算平啦，呢、這个位唔算平，都 OK 嘅，人来人往，消费力唔高。咁啊1320万嘅时候我都明嘅，大概咧一个5分位咧，我唔觉得贵，我唔觉得平，我明点解1320万买得出咧？一个5分位咧，佢市值成交都好，各位买家，叫套现到啦。